突發消息：四川發生8級地震，造成嚴重破壞，傷亡人數暫時唔確定。依家將時間交俾現場記者了解情況。好，我哋而家嚟到現場，揾到一名幸存者。你好啊，你當時地震嘅時候，你做緊啲乜嘢呢？當時地震發生嘅時候，我記得係下晝嚟嘅。咁嗰陣時我就煲緊湯，煮緊下晝飯俾我妹妹食啦。但係突然之間呢啲湯喐得好犀利，我本身都以為係水滾啦，但係點知原來係地震。跟住我就諗住跑翻入房揾阿妹嘅時候呢，啲壓力已經砸咗落嚟，跟住我就冇意識啦。你而家同屋企人嘅目前狀況係如何㗎？我到依家都揾唔到佢咯，即係我入咗呢個營，呢個收容營咁耐，我都仲未揾到我妹妹，所以我就希望我依家可以盡一分我嘅綿力去幫下呢個收容區嘅人，希望可以揾翻我妹。多謝依名幸存者，我哋而家交翻俾本台記者。唔該，記者了解1號難民營。啱啱訪問完一位幸存者，亦都睇到呢個地震對地方造成嘅威脅。最新消息，啱啱收到通知，現場喺另一個難民營揾到另一位幸存者。依家將鏡頭交翻俾另一位現場記者。呢度係現場記者，我哋而家喺呢度再發現到咗一位幸患者。咁我哋而家準備問佢幾個簡短嘅問題。想問你喺呢度有冇地方休息，或者係物資足唔足夠？喺呢度呢，佢有一啲臨時嘅帳篷可以俾我哋休息啦。咁裏面都有啲睡袋俾我哋保暖嘅。至於物資方面，其實就有啲乾糧啊、麵包同埋水咁咯。我相信如果喺度住幾日都唔係問題。你喺遇難嘅過程中有冇受到任何傷？因為當時咧，其實我係同我哥哥喺屋企度休息緊嘅。咁咧，我哥哥佢喺廚房煮飯，我就喺房度休息啦。一感覺到地震嘅時候咧，我就即刻匿咗喺床下底。咁但係因為佢嘅幅度太大啦，跟住過程中咧就有啲床架壓力就砸咗落嚟，咁就令到即係砸中咗個額頭，有少少擦傷咁樣咯。咁但係都冇乜大礙嘅，而家已經有人幫我包紮好啦。好嘅，咁請問你同你失散嘅屋企人取得返聯絡未？暫時因為呢度仲係太亂啦，我都仲未揾到我嘅哥哥啦。咁但係我希望佢會冇事啦。多謝你嘅回答，希望你可以同你屋企人早啲團聚。亦都希望呢篇新聞出咗去之後，你嘅屋企人可以快啲得到你嘅資訊。咁而家交返俾本台記者。唔該晒所有現場記者。我哋有最新消息會再通知，亦都希望喺今次地震受到影響嘅各位平安。新聞報導完畢，再會。突然之間嗰啲窗喐得好犀利，我本身都以為係水滾，我唔知原來係地震。跟住我就諗住爬翻房啦，冇呢個時候嘅啲壓力已經砸咗落嚟，跟住我就冇意識嘅。我到依家都揾唔到佢，我之後入咗呢個營，呢個收容營執咗，我都仲未揾到，所以我就希望我依家可以盡一分我嘅力去幫下呢個收容區，希望可以揾到我。呢方面其實就有乾糧啊、麵包同埋水咁咯。我相信如果喺度住幾日都唔會。因為當時咧，其實我係同我哥哥喺屋企度休息緊嘅。咁咧，我哥哥佢喺廚房煮飯，我就喺房度休息啦。一感覺好似係2日冇發表得到。